生第一份嘅工，電腦回收工場，一個 Lenovo 嘅 T480S laptop 啦，一個平板電腦啦。神懵做唔係做電腦咩？咁我其實就買過好多嘅名車，林寶堅尼啦、法拉利啦、保時捷啦。Hello， 大家好，我係神懵。今日呢一條片咧，就想同大家交代一下我潛水半年嚟究竟我去咗邊呢？好啦，咁我哋正式開始呢一條。我潛水就要講翻起呢一個2024年嘅7月中啦，咁我就開始停止咗一切嘅社交媒體啦，咁例如係 YouTube 啦同埋 Instagram。咁直至到呢一個今年2025年嘅2月，咁出翻關於我 ADHD 嗰一條片。咁嗰條片咧就係上年嘅7月拍嘅，咁7月已經剪好晒啦，咁準備諗住出嘅，但係就拖到落呢一個2025年，即係今年嘅2月先出。咁我自己喺上一條片咧都同大家講過嘅，咁我自己咧就去做呢一個嘅 part time 啦，咁我就分別揾咗2份嘅 part time 去做，咁分別係呢一個嘅電腦工場同埋呢一個嘅洗車。好啦，咁首先就講咗我第一份嘅 part time 先啦，我人生第一份嘅工，咁就係呢一個電腦回收工場度做呢一個嘅翻新嘅電腦工程啦。咁咧入邊咧做啲咩咧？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咁但係咧就嗰邊係略然有少少辛苦嘅，咁就係當中會砌一啲 Lenovo 嘅聯想嘅 ThinkPad 啦嘅一啲嘅平板電腦啊，咁嗰啲電腦咧就唔係全新嘅，就係二手嘅。咁二手咧，咁即係可能一啲電池壞咗啊，咁可能要將佢換一個新嘅電池，或者換一個更好嘅配置咁樣啦。咁譬如啦，咁我之前裝咗呢個 Lenovo 嘅 T480S 嘅 laptop 啦，一個平板電腦啦。咁我自己咧就幫手砌呢一個嘅電池啦，咁換一個更加靚嘅電池啦，因為有一啲電池咧就膨脹咗啦。咁然之後咧，仲有係砌呢一個 SSD hard disk 啦，可能啲客唔同要求呢一個26GB 嘅 SSD 啊，或者係512嘅 SSD 啊，或者呢一個記憶體裏面有6GB、8GB，咁總共咧其實有啲客咧就要求佢16咁樣嘅，咁有啲客咧咁就要求啦，咁就砌一個16GB 嘅記憶體啦，再加埋一個儲存容量就係256GB或者512GB嘅成個 spec 成個配置咁樣嘅。咁頭先都講到話呢個 Lenovo 嘅 T480S 啦，呢一個嘅ThinkPad 呢一個嘅 laptop 咧，咁總共係一個批發性嘅地方，即係個批發量去做嘅，一步做完又再到一步。咁其實我咧喺電腦工場咧，其實都做咗大話都幾個月㗎啦。其實都學識咗好多唔少關於電腦嘅知識啦。咁嚟緊又再返 VTC 咁讀呢一個嘅 Ivy 讀 DVE 職專文憑嘅電腦科啦，唔知同大家講過嘅。好啦，咁返嚟先啦。咁講返我喺電腦工場內容，咁再詳情做啲咩咧？咁其實除咗係裝 hard disk 啊、SSD 啊、換電池之外咧，仲有啲可能 keyboard 啊嗰啲掣壞咗，我哋會將一啲完全係用唔到、開唔到、着唔到機、完全整唔翻嘅一啲零件，實質上可能入邊啲零件壞咗啊嘛，但係咧可能出邊啲即係 keyboard 啊嗰啲 mon 啊，其實可能仲用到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將一啲即係仲用到嘅 keyboard 啊或者嗰啲手寫板啊，我哋會拆啦，咁我哋拆完之後咧換一部即係壞咗嘅機落去。咁除咗呢一樣之外咧，仲有呢一個嘅裝 Windows 啊。咁你砌完 SSD 試完所有嘢之後咧，咁就開始呢一個亮燈儀式。sorry 唔係亮燈儀式 ，OK。係開機儀式 ，OK， 大鑊講錯咗條，都唔緊要啦 ，OK。好啦，咁第二 part 就係試機嘅部分。咁試機咧，咁就我哋就要裝 Windows。因為工場佢哋係批發性咁樣去收機嘅，即係可能問一啲即係唔要嘅市民啊，或者一啲家庭啊，咁我哋收咗佢啦。咁然之後收咗之後咧，佢哋會拆啦，咁我哋分拆完之後，佢哋會 pack 好一 pack 咁樣嘅，會俾我哋啲員工去砌啊，裝 Windows 咁。咁裝 Windows 啦，咁首先啦，砌完所有嘢啦，咁裝 Windows，咁我哋咧就會即係插電啦，插嗰個電掣啦。咁然之後啦，插完電掣之後，我哋咧就可能比喻係 Lenovo 嘅 laptop， 我哋會狂撳 keyboard 上面嘅 F1 嘅掣啦，去呢一個 BIOS 嘅系統，即係我哋俗稱電腦裡面嘅一個內部工程模式嘅。咁呢一度就跳過咗去啦，咁我就簡短去講啦。咁我哋需要裝 Windows， 我哋係要一個嘅類似 Windows 手指啦，又或者係 SSD， 我哋已經裝咗喺個主機板入邊嘅 SSD。咁然之後咧，我哋喺 BIOS 裡面嘅工程模式度揀選翻我哋需要裝咗嘅SSD， 跟住揀翻我哋要磁碟
跟住開翻裡面嘅 file 咧，本身佢哋工場咧係已經預備咗一個 Windows 10啦、Windows 10家用版啦、Windows 10專業版、11 Pro 版啲專業用嘅版本啦，同埋就可能有啲客要求，即係呢部機咁要揀呢一個嘅中文或者係英文嘅版本嘅，咁我哋都要留意翻咯。好啦，我哋裝 Windows， 我哋裝完 Windows 之後咧，咁我哋就等佢啦。咁等完佢開機，咁我哋亦都會試機嘅。咁我哋試機咧會試 keyboard 啦，咁我哋會試個 keyboard test。我哋試完呢個 keyboard，我哋會試聲音啦。咁聲音就去 YouTube 度播聲啦。咁然之後我哋會翻新成部電腦嘅。咁翻新成部電腦啦，咁就需要呢一個嘅重節水啦，或者係一啲我印象中仲好記得呢一個天然橙皮嘅一啲清潔家居噴霧嘅一支噴霧咯。咁放心，重節水咧，咁就係呢一個超低濃度嘅，咁就可以去走上面即係 mon 上面嗰啲污漬啊，又或者係機背底嗰啲嘅頑固嘅污漬嘅。咁除咗做呢一個嘅翻新電腦工程之外咧，咁仲有呢一個嘅批發服務啦。咁我自己做呢一個電腦工場啦，咁我自己都做咗唔同嘅 part 嘅，咁分別係翻新啦、咁清潔啦、裝 Windows 啦，同埋砌 SSD 啊、電池啊等等嘅。批發啦，好啦，假設另一個員工同埋一大班嘅團隊啦，咁就搞掂晒，即可能120部嘅一啲 Lenovo 嘅 T480嘅 laptop 啦，咁係會分批啦。咁呢啲電腦咧，我哋會分俾邊個咧？其實係會分俾一啲有基層市民有需要嘅家庭啦，可能有一啲單親嘅家庭啊，或者係一啲比較窮嘅家庭去使用嘅。咁會透過我哋一間公司一個貨車咁就去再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啦，可能社區中心啊，或者係學校啊，甚至乎係長者學使用電腦嘅一啲家庭嘅。好啦，咁頭先講嘅其實都係簡短而精嘅，其實有好多欄我都仲未講晒。不過我想同大家講翻個重點，咁就係我翻呢一份嘅電腦回收工場啦。咁我自己咧係做 part time 嘅，咁一個月咧咁就當時依家已經係5月1號打後，已經係呢一個最低工資42個1嘅。咁我之前咧係翻緊呢個40蚊一個鐘。咁嗰陣時係逢星期1、3、5咁就會去嗰度做實習，去嗰度做 part time。咁一翻其實係由朝頭早嘅9點半，咁翻到下晝嘅5點鐘咁就完㗎啦。咁嗰段時間就係一直輪迴咁樣做呢一個電腦啦，呢一個翻新嘅工程啊。其實我自己覺得我都幾適合做呢一樣，因為我自己同大家講過，我都好中意即係電腦呢一樣嘢啦。咁喺呢一個嘅兼職裏面，其實我都學咗好多唔少關於即係電腦嘅一啲配置啊，點樣砌啊，到底係點樣可以成功救翻部電腦啊。好啦，咁講我第2份嘅 part time 啊，咁我咧就自己就喺呢一個實習嘅電腦工場啦。咁因為嗰個合約期完咗啦，咁呢一個合約期，咁我就唔方便喺度同大家透露咁多。咁我就咧透過我朋友嘅介紹裏面啦，咁我自己咧就做咗呢一個嘅電腦洗車屋嘅員工。可能大家聽到話，咦，神懵做唔係做電腦咩？點解會變咗做洗車咁啊？最近都有睇我 IG， 咁其實我由4月開始已經係慢慢喺 IG、YouTube 咁啦上翻水，咁亦都喺 YouTube 度出咗一個關於我做兼職1個禮拜嘅。我自己咧就從事呢一個嘅電腦洗車屋啦。咁其實咧喺嗰度咧做啲咩咧？咁顧名思義啦，去洗車，咁當然係幫人哋洗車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唔係負責洗車嘅，咁我自己咧就負責呢一個嘅抹車嘅。咁首先咧戴定個頭盔先啦。咁因為我呢2間嘅公司係分別係電腦工場啦，同埋電腦洗車屋啦。咁我自己咧就唔知道佢哋嗰間公司可唔可以我咁樣去拍嘅，即係雖然我唔係拍佢哋員工啊，拍佢哋公司嘅實況究竟係點啦，咁但係我唔知佢哋會唔會介意我去講入邊嘅工作情況究竟係點啦，咁所以我自己都會即 short cut 簡短咗一啲即不必要嘅內容嘅。咁我翻嚟呢度啦，咁樣咧就幫人哋去抹車啦。咁其實咧我自己都做咗幾個月嘅，咁因為自己唔係好頂得順啦，咁所以依家都係辭咗工嘅。OK， 好啦，咁首先咧。會幫人哋抹咩車咧？咁其實顧名思義嘅私家車啦。咁我其實就抹過好多嘅名車，咁包括有 Tesla 啦、比亞迪啦、林寶堅尼啦、法拉利啦、保時捷啦、Benz 啦、Lexus 嘅車啦、Toyota 啦、豐田嘅車啦，跟住仲有 Alfa、Honda、本田嘅車啦。我嗰度做咗幾個月啦，我自己就因為頂唔順而辭咗職。
點解我頂唔順咧？首先因為嗰度真係太辛苦啦，每日我平均基本上都會抹大概80至90架車嘅。其實咧最辛苦嘅就係一日要應付80-90架車啦。咁唯獨是係打風或者落雨嗰陣時係少車啲嘅。咁之但係咧可能假期咧又會多翻啦。咁例如係上一個假期就係呢一個嘅復活節假期啦，哇，差唔多做成100幾架車嘅，黐線啦！其實我自己每次抹呢一個名車或者抹好多車嗰陣時，其實我都會好小心。應該係話每次抹每一架車嗰陣時都要好小心嘅一樣嘢，就係好驚會刮翻人哋架車，因為一架車幾廿萬起，甚至林寶堅尼、保時捷幾百萬嘅啦已經。我自己真係好想揸呢一個 Tesla 呢一個電動車啦，就係呢一個 Tesla 嘅 Model X 啦，或者 Model Y 我都好想揸。做呢一個洗車其實就對我嘅汽車嘅認識其實都大大提升咗。雖然洗車佢哋係用呢一個嘅機器去洗啦，我哋就負責人手抹啦。咁我哋咧一班員工就負責抹車頭、車尾、車身，總之係成架車啦。咁啊要吸塵啦，咁啊吸入邊、吸地氈啦，同埋去抹嗰啲標台啊，同埋去抹鈴啊，即係抹車胎啊嗰啲嘅。因為正常一架車咧，咁啊大概2至3個人抹嘅。咁但係如果有時其他人忙上或者去咗食飯咧，咁可能真係得我一個人抹㗎。所以咧，唯獨是係落雨嗰陣時可以唞下，咁但係落雨咧又有一個麻煩嘅地方，即係要通渠啦。因為咧洗車嗰個機嗰個位咧入邊有去水位嘅，咁嗰啲通渠入邊咧真係好污糟，咁啊要揾啲鏟去拎走入邊啲黑色嗰啲發霉嗰啲嘢啦。總之就係、其實神夢自己體驗過電腦工場同埋洗車呢2份工之後，大嘅感受就係返工賺錢真係得來不易，即係提前預先知道原來哇賺錢真係好辛苦，所以大家真係要好好努力咁樣賺錢啦嚇！讀書嘅讀書，第時出嚟賺錢嘅賺錢。咁啊點解咧無啦啦會去做 part time 咧而放棄咗讀書咧？咁其實就係因為我自己喺度諗緊，我屋企同埋我自己嗰個嘅支出其實都好大啦。咁我自己個困局就係唔好淨係困住喺一個讀書嘅環境啦，咁啊學識呢一個求生啦，咁就諗住去做呢一個兼職試下，咁啊當係嘗試下做呢一個社會嘅工作，咁啊俾自己提前預定、預先去感覺下做嘢究竟係幾咁辛苦。啱啱講到嘅洗車啦，咁啊就唔係40蚊一個鐘嘅，咁就係呢一個嘅42蚊一個鐘，咁其實都已經係算係好低㗎。至於每個月實際我收入係幾多，咁我唔同大家講啦，唔方便透露啫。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咁啊大家可以係計翻條數，咁我一個月大概個收入咁嘅係幾多嘅。其實一開頭我返 part time， 其實我都係一半讀書一半返工。跟住就停咗去返學啦。咁嚟緊9月份咧，我都會正常讀返呢一個嘅 VTC 嘅，咁大家唔需要擔心我啦。咁就完咗呢一個嘅 part time 嘅生涯㗎。抹車呢個行業對我嚟講其實係真係辛苦，因為一嚟佢雖然係機器洗啦，頭先講到，咁但係要用人手抹啦，要吸塵啊，同埋一日要應付咁多嘅車流啦。雖然我間 part time 公司係細公司，咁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嘅出名嘅一啲客去幫襯嘅。連呢一個 TVB 嘅新聞主播主持周海瑜都去嗰度洗車喎，大家諗下個規模都唔細啊，係咪先？周海瑜架車都幾靚，但我唔記得咩牌子，但我淨係記得佢真人真係好靚。周海瑜應該係 TVB 贊助過嚟我哋間公司洗嘅。咁其實有好多詳情嘅資訊，其實我都冇同大家去好清楚咁樣去講嘅。其實係因為我唔知道2間公司俾唔俾我去咁樣講啦，咁我亦都唔係好想再同大家咁樣去講啦，因為真係講唔晒。係咯，咁今日呢一個主要就係想同大家交代翻我係咯做 part time 啊，同埋潛水嘅經歷啊，究竟我翻嗰2份 part time 究竟係做啲咩嘅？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同埋 follow 我 IG，我哋下條片再見。